就唔好啦，喺床嗰度打關斗冇問題。耶！你放生啦係嘛？發哥影你翻張相，係三個一齊影嗰個。要啊，真係。嗱，其實今日咧主角咧就係我隔離呢一位嘅，我哋再次熱烈嘅掌聲，將個台交俾佢好唔好？大家歡呼聲，交俾堂哥，尖叫聲，哇！係啦，咁先係開心啊嘛！俾掌聲堂哥俾佢。真係，妹姐真係惟肖惟妙。你知唔知佢嗰件衫係幾重啊？幾十斤重嘅。我個頭好重，金剛箍嚟嘅。哇！真係好靚。即係要演出咧，就要做到咁樣。你唔信，你等下後台試下着佢件衫試下，好重㗎。係啊，先頭阿吳哥嗰件衫咧，好似郭富城嗰件衫咧，都好重㗎。誒，好啊，食飽啦係嘛？未飽啊？未飽繼續食，食飽可以走先。咁我哋因為節目精彩，係跟住行程又緊湊，好。即係有冇人聽過我唱歌㗎？有。邊個啊？我。好啦，咁你可以返房啦。